樣呢，就想趁呢個機會咧去介紹翻呢個網站啦。呢個網站咧就叫做 Easy Magazine。咁呢個網站咧入邊就有唔同嘅外語可以學習啦，例如韓文、日文、西班牙文、越南文咁樣，大家普遍去旅行都會用到嘅語言咁樣啦。咁呢個網站入邊呢，佢係會教大家唔同嘅 grammar 啦，唔同嘅句式點樣搭配啦，點樣可以喺當地度用到呢個語言咁樣嘅。咁用韓文嘅作為第一個例子先啦。咁就用呢個為例子，咁佢下面呢就有教唔同嘅語言句式嘅搭配啦，唔同嘅 grammar 搭配啦咁樣嘅。再用越南文去做一個例子啦，咁佢下面呢都係有教大家唔同嘅 grammar 搭配啦，唔同嘅句式搭配咁樣啦。咁你喺越南呢都可以用到呢一啲嘅語言句式嘅。如果大家想加入會員嘅話，只要去返呢個網站，然後再撳右上角嘅人頭公仔，撳註冊，再輸入你哋想要嘅 username 同埋密碼，咁就可以註冊成功㗎喇。